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大家好！呢個主日我哋慶祝四旬期第5主日，我哋進入咗四旬期第2個階段啊。教會嘅傳統咧，好多時候會將聖堂裏邊嗰啲聖像啊，或者苦像咧，用一塊布吸住啊，幫我哋有一個近嘅準備去迎接教會禮儀年嘅高峰啊，就係我哋嘅聖週禮儀啊，逾越節3日嘅慶典。今個主日嘅主題咧就係復生。我哋2個主日之前，特別喺甲年嘅讀經咧，我哋都聽到好多嘅福音主題，幫我哋去準備呢一個復活節嘅嚇。有耶穌話佢係活水啦，耶穌佢係光啦，使瞎子復明啦。今個主日咧就係講緊耶穌係生命啊！我哋大家都知道喺聖週6夜間慶典嘅時候咧，我哋會重宣洗禮嘅誓願，亦都有一班嘅後洗者會接受入門聖事。聖洗聖事就係好似水同埋光裏邊不斷咁樣去滋養同埋更新我哋嘅生命嘅啊！因為人呢，我哋犯罪啦，所以咧陷於一種嘅死亡啊！咁透過聖洗聖事咧，得到一個新嘅生命。所以喺今日嘅讀經1咧，我哋聽到阿則克爾先知咧，佢講緊一個神視啊，就係喺平原上邊遍佈乾枯嘅骸骨嚇。上主向呢啲骸骨宣佈，要俾佢哋筋肉皮膚，然之後將個氣息注入其中，就係想佢哋重新復活啊！當然呢個係一個象徵啊，講緊以色列民族嘅復興啊。咁但係天主嘅救恩唔係單單只係喺以色列民族嘅，而係好似喺新約裏邊咧，我哋知道天主想人人都得救，全人類都能夠得到天主嘅救恩，一個新嘅耶路撒冷。咁所以喺福音裏邊咧，我哋就見到耶穌佢復活拉匝祿，耶穌佢係天主子去透過呢一個奇蹟，佢想顯示佢係生命同埋死亡嘅主宰啊！佢有生命同埋死亡嘅權柄。當然，我哋喺福音都見到啲門徒都覺得無奈恐懼嘅嚇，見到拉匝祿死咗嚇。咁但係耶穌佢同馬爾大同埋瑪利亞嗰個嘅説話就係我就係復活，就係生命。就算拉匝祿佢死咗4日咧，都能夠使佢復活起嚟嘅。就係講緊耶穌佢係呢個生命嘅主宰。咁但係呢個只係一個徵兆嚟嘅，因為去到最後拉匝祿復活咗，都死咗嘅，最後都死翻嘅。耶穌佢想透過呢個徵兆咧，指向一個更加大嘅奧蹟嘅，就係佢自己佢自己透過十字架，通過死亡咧，能夠戰勝死亡，為人類，為跟隨佢、相信佢嘅人咧，帶嚟一個真正決定性嘅復活。而呢個復活咧，係復活咗之後永遠唔會再死嘅。所以耶穌去到最後，佢問啲門徒：你信唔信我啊？呢個就係都係問我哋每一個亦都係聖洗聖事一個最重要嘅中心。你相唔相信啊？因為喺呢個信德裏邊咧，能夠使到我哋嘅生命進入耶穌基督呢一個死而復活嘅生命，係一個永生嘅開始嚟嘅。更加因為呢個信德咧，使到我哋能夠喺我哋十字架嘅道路上面成長，通過我哋一啲脆弱我哋一啲不足甚至乎我哋一啲嘅憂慮咧，我哋能夠喺呢個信德裏邊咧去跨越，去到最後咧得到去到天主呢個光明圓滿嘅地步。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就係我哋要把握呢個四旬期嘅時間去到尾聲啦。四旬期我哋真係有冇喺我哋基督徒嘅生命裏邊，喺天主聖神之內一步一步咁樣去走向呢個復生嘅旅程咧？我哋有冇一啲
自己剩低嘅時間，有冇參加啲退省？我哋有冇領受一個好嘅修和聖事，使到我哋咧真係能夠跟隨住聖神能夠喺天主之內咧揾到呢份真正嘅生命同埋平安。各位兄弟姊妹，就讓我哋一齊求天主賜俾我哋聖神，使我哋能夠喺聖神之內不斷去更新自己，而呢份嘅更新咧，應該係從內而外，更加咧係影響我哋身邊嘅兄弟姊妹嘅。天主保佑。